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係第11定12日，講廣東話嘅挑戰。咁就想首先就係講明下，就係我做呢啲視頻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廣東話嘅。我並唔係一個廣東話嘅專家啦，就想希望通過呢啲視頻咧，同大家即係 connect 下啦，同埋仲有咩即係你哋可以同我分享下，覺得有咩topic 你哋覺得會好 interesting 嘅。因為我就諗到即係你而家 up to 而家我做嗰啲視頻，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比較即係想討論嘅嗰啲topic 咯。如果你哋有咩想討論下嘅，或咩咁，其實我下一個 series 咧就係想諗住做關於食物，有啲可能關於有啲書啊、劇集啊 maybe 歷史就可能盡量啦。So yeah，anyways，下一次見。